個我妹，呢個係傑夫，傑夫，髮型師傑夫。睇下嗰邊做緊啲咩？哇，好開心喎！一個個玩 video 都睇下嗰邊做乜嘢，頭先講咗。睇下嗰邊，睇下嗰邊，係冇人嘅。睇下嗰度，不如睇下我哋做緊乜嘢？你喺度做緊啲咩啊？你哋做緊乜嘢咧？冇人知，冇人知。我哋冇主持。好悶啊！好啦，傑夫，我想問下你，你對於喺圍城嗰度做髮型有咩感想啊？好咧。邊個最好啊？係啊，個個都唔好嘅。嗱，我示範一次佢係點整。嗱，你整。開埋咧。冇喐。啲眼光好俾到啊！冇錯。你試一次，你嚟試一次。你個頭好似有啲問題。對唔住，佢成個頭都係問題嚟嘅。你自己都唔係好好嘅咋。喂，我呢個假假地都係復古碌嚟嘅喎，天水圍復古碌。你個頭好似好潮爆喎。係咯，邊個幫我剪？你唔係我。咧叫我剪㗎。咩話？大聲啲。啊！叫我剪㗎。哦，對，咁你對於你個造型係咪好滿意咧？唔係好滿意咯，唔該。唔係，我覺得好滿意喎，即係我仲可以扮純情學生嗰種幾好喎。唔係你睇下我隻腳。你 MK 嘛？你要做 MK。冇乜問題啊，我覺得。咁不如交換音啊！以後我哋啲人咧喺天水圍咧遇到着拖鞋嘅都知道係黑社會嚟㗎啦。哇係啊，你睇下我隻腳同黨，黑社會同黨，連髮型師都要着拖鞋嘅。你睇，蒲㗎嘛。咪係咯，我哋貫徹我哋圍城嘅宗旨，圍城嘅宗旨。